阿 DY 食，最近咧我哋揾緊咧剪接師啦，有邊個剪接師咧想同我一齊去揾嘢食嘅咧？記得 PM 我哋啦。又嚟到呢個隨生小食中心啦。之前介紹咗呢度嘅板麵咧，就好多人 comment 同我講咧，呢度嘅燒肉咧都幾唔錯嘅，叫我嚟試一試啦。又咁啱又咁巧咧，早上係賣板麵嘅檔號咧，下晝咧又係賣燒肉嘅喎。我哋影嘅時候咧，陸陸續續咧都有好多人嚟呢度買呢個燒肉啦。營業時間咧係從2點半開到5點晏晝啊。除咗燒肉咧，呢度仲有叉燒啦、燒臘啦可以買嘅。咁我買下20蚊嘅燒肉嚟試一試啦。好啦，食翻嚿燒肉先。唔可以唔講嘅咧，佢嘅燒肉嘅皮咧有啲係脆嘅，有啲係韌嘅。肉方面咧幾嫩一下嘅。對我嚟講咧唔係一個 perfect 嘅燒肉啦，因為皮咧唔係我想象中咁脆啦。好啦，我哋食燒肉嘅可以嚟試下啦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